我哋發現好多喺院舍同埋社區嘅長者同一啲傷健人士咧，佢哋每日都要靠一啲牀邊嗰度用一啲傳統便衣去洗手間，但係偏偏香港咧嘅醫護啦同照顧者嘅資源咧就未必夠嘅情況下咧，咁就會變咗帶嚟一啲可能等候啊、氣味啊、衛生同尊嚴嘅問題。今次產品咧，我哋叫智能防感染流動乾廁啦。咁就令到用之前咧就唔使抹唔使消毒，因為我哋用自動化技術咧，就有一個環保嘅物料咧，已經自己識得包住坐嘅地方。咁用之後咧都唔需要人手去清潔同埋消毒，因為用完之後咧嗰啲大小便啊、廁紙啊就會落晒去個便盤咧，都係包住咗，佢會自己去封口。咁密封咗之後咧，就好似一般紙尿片咁樣抌就可以處理到，就唔使另外再去洗同埋消毒。城市創科大挑戰嘅團隊咧，就發掘到香港社會一啲刻不容緩嘅問題，例如照顧者嘅壓力啦，或者一啲醫護嘅資源嘅不足啦。咁我哋就同佢哋嘅團隊咧，就變成一個共創嘅團隊，係啦。咁佢哋有唔同嘅專家，好似設計啊、工程啊咁樣。咁就去到我哋嘅產品咧，做一啲嘅新嘅改良啦。咁變咗我哋嘅產品可以有機會由我哋幾年前開始研發，咁慢慢咧喺佢做到而家第8代嘅時候咧，就越嚟越多吸納到社區嘅一啲意見去改良咗個產品。咁嚟緊都希望可以結合社會各方面唔同嘅資源啦。咁我哋由多啲嘅意見啦，多啲嘅試用場景啦，咁我哋集合唔同嘅創意，慢慢我哋變咗一個平台。咁希望可以一齊去為香港解決更加多嘅問題，用科技同埋創意去改善佢哋嘅生活。